记得两三岁的时候，当幼稚园老师问我我的志愿是什么，我就答了是画家。估不到2014年我考入港大那一刻起，这个梦想就可以得到实现。喺 Hong Kong U 啦，會唔會有啲你係特別掛住啊？即係喺呢三年內，咁其實最掛住咧就第一件事咧就係上妝啦。咁我就係做咗呢個 Fine Art Society 嘅 Publication Secretary 啦。咁嗰時我嘅主要職責咧就係負責宣傳啊、整海報啊。同埋整 product 啊，去賣去籌款啦，幫個 society。咁我就覺得呢個角色其實係好間接地啟發咗今日嘅我。原來我係都適合去做一啲視覺有關嘅嘢啦。最重要咧係有一次因為要幫 society 籌款啦，咁我就膽粗粗攞咗我自己啲畫去印 postcard 喎。咁然後估唔到反應又 OK， 跟住大學書店有個職員行過啦，就話：好似幾靚喎，不如擺埋去書店度寄賣啦咁。跟住我嗰次喎，叮！原來我啲畫係可以有一個咁樣商業嘅機會喺度。咁我就由 Year One 開始就諗到，原來好似做藝術家喺香港都行得通喎。咁就慢慢因為上妝呢個寶貴嘅經驗，就開始大膽咗啦。喂，圈子越嚟越大，接觸到一啲畫畫嘅人，咁就都好幫到一步一步變成可以做到畫家咁樣啦。大學嘅期間咧，就因為我讀藝術史啦，咁然後就慢慢接觸到策展少少嘅概念。嗰時2016年啦，咁就第一次策展咗呢個心跳在香港嘅展，就喺中環站咁樣嘅。嗰次就第一次試下由整 poster 開始諗一個展覽主題同埋概念，咁到擺策展所有嘢去試下做咁樣。第二件事最掛住 call you 咧，就係去 exchange 啦。咁我自己就好好彩，咁就參加咗兩次嘅。第一次就去 Cambridge 嘅 summer exchange， 第二次就去 Edinburgh 做一個 sem 嘅 exchange 咁樣。咁兩次其實都俾到我唔同嘅體驗。其實去到劍橋咧，係真係讀到畫畫嘅 course 嘅。咁其實就彌補到我一路哇好想試下實習畫畫嘅課程是怎樣的呢。咁樣愛丁堡我就試了讀一些建築方面的東西，可能在港大沒有機會讀的東西，咁就可以試下交換的時候讀。咁其實仲有啲難忘經驗，可能係同一班其他港大嘅交換生一齊煮飯啊，第一次可能好獨立咁樣生活幾個月，咁然後去旅行啊咁樣。咁我就報名參加喺 Oxford 嘅一個國際 Art Fair 咁樣。咁咧就一個人咧就搬曬啲畫過去展咁樣啦。咁有一個夾裝曬啲畫，跟住自己揼釘自己掛曬上去，跟住再第一次參加一個即係博覽會嘅 opening 咁樣，有好多人嚟俾 comment 啊咁樣。咁呢個經驗都係會幫到我而家可能有啲實際啲啊，到時有個畫展係應該個流程係點樣啊？咁就由零開始做起咁。你問我第三件最掛住港大嘅事咧，咁其實就係最平凡嘅上堂啦，真係酸甜苦辣都喺裡面。咁然後都因為每一日嘅接觸，咁就建立到同 professor 同同學或者同 department 啲人嘅深厚感情。畢業之後做咗啲咩咧？即係作為一個藝術家，其實就好好彩咧，我 grad 嗰個月就收到一個工作邀請，就叫悉尼光影節2018。咁咧，我嘅工作內容咧就係喺呢個 corner 度咧畫香港嘅城市景。咁然後咧，佢就會 project 喺呢個大廈嘅牆身嗰度有一個影片。不斷俾人睇到我畫畫嘅過程，都有第二個job 咧，就係 Victoria's Secret， 咁就畫咗一個喺中環有一個壁畫咁樣，咁就俾啲人嚟好似扮
天使咁樣去打卡咁樣嘅。自己就簽咗一間畫廊啦，最近每一個月就會有一個類似而家咁樣嘅 group show。咁個 group show 咧，咁就每個 artist 就貢獻一至兩張畫咁樣。咁然後每一年咧就通常都會有一個係個人畫展啦。咁我自己嗰個咧就五月嗰時就舉行咗啦。咁個人畫展咧就需要大約20張畫咁樣或以下都得。咁所以就你可以就住呢個數，去安排自己每一日或者一個月裡面嘅要畫幾多日畫咁樣啦。會唔會有啲 admin work 嘅？其實如果你做藝術家嘅話，即係唔係淨係畫嘅喎？即係畫廊會同你處理幾多少？你問得好好啊！其實有好多人以為咧，畫家就淨係畫畫啦咁樣，但其實都有好多其他嘢要做嘅。咁不過簽咗畫廊有個好處嘅，咁佢哋會代你做咗好多admin 類嘅嘢。咁但係今時今日咧，畫家其實都要 manage 自己個 social media 或者揼自己個網站，所以都鼓勵其他如果有興趣入行的同學咧，一開始都可以勇敢地發布一下自己的畫俾其他人看下先，咁都是一個很好的機會去聽一下原來其他人是點樣睇你啲 work 咁樣。其實我覺得我的畫風咧係一路以嚟都一路變緊，好似自己嘅個人成長咁樣。其實高中嘅時候就第一次參加一個寫生嘅比賽，咁嗰次就第一次接觸到寫生呢個媒介。原來我喺條街度畫畫，係有好多人會圍住，跟住就影下張畫，又影下個景咁樣，覺得嗰個社會力量可以好大。咁然後入到大學就一路都 keep 住呢一種媒介，咁但係都會因為可能個社會或者時勢去影響到我畫畫係都有少少唔同，雖然都係成景。2017、2018年，咁我會專注畫多啲係招牌類嘅景色。咁因為嗰時有建築條例改咗啦，招牌就開始拆得越嚟越快，我就覺得哇，點樣可以呢個禮拜畫完，下個禮拜翻去就冇咗咁樣？咁嗰一期間啲畫咧就多啲去專注畫招牌字體。或者是城市裡面見到的一些typography 的東西。然後慢慢到現在就上一個畫展就叫記憶若有限期啦，其實就轉了一點，我覺得是想 focus 翻在個城景不斷變化本身怎樣影響到我的個人的視覺上的身份認同，或者我對香港的理解，或者我對回憶的理解。其實雖然個主題都是圍繞住城景，但是可能我自己不斷大個，不斷睇多咗少少嘢，個經驗有少少唔同，咁都嗰個概念上係有不斷有轉變。咁嚟緊其實我都覺得自己要 keep 住去進步啦，可能想試唔同嘅媒介。或者會不會可以加啲人物咁樣？咁之後希望再讀書去再畫好啲。好多人咧成日都會覺得啊，做藝術家好似唔係好圍到生喎。同你嘅經驗嚟講，你覺得呢句説話 accurate 咧？我都好明點解好多人會咁樣諗嘅。因為可能做畫家呢條路其實真係可以好闊，亦都可以好唔同。咁可能自己2018年畢業啦，嗰一年就都幾好彩，就比較多商業嘅活動。咁就可能都 keep 到每個月都有少少商業嘅委託嘅工作啊。咁然後自己嗰一年都有搞一個室外嘅繪畫班咁樣，咁就維持到一個底薪啦。咁2019年咧就係一個充滿挑戰性嘅一年啦。咁嗰一年開始有COVID 啦，咁然後就發現好多商業嘅嘢停曬，咁然後自己又好難再出街度教班咁樣。咁嗰一年就好多嘢要轉網上，但係就好開心，因為簽咗畫廊之後，其實就可以叫做係較為全職去做一個畫家，因為就真係靠畫去維生咁樣啦。其實個起伏係真係好大，咁就真係冇一個穩定性喺度啦，即係可以呢個月賺好多，下個月係冇咁樣嘅。
要習慣呢樣嘢，咁慢慢就覺得都好好玩咁樣。咧，我知道你今日就帶即係帶咗幅畫過嚟想介紹啦，咁就係呢幅畫啦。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揀呢幅畫嘅？咁咧，我就決定揀一張吳冠中嘅畫嘅。我自己就好中意誒佢呢個 artist， 佢嘅 philosophy 同埋佢嘅畫，我都覺得好啟發到我嘅。咁其實佢呢張係較為晚期啲嘅作品咧，咁就佢淨係用水墨，咁就黑白灰咁樣，就用好多屋頂嘅幾何去做到一個好簡潔又有力嘅構圖咁樣。咁中西之間，佢又揾到一個佢自己嘅中庸之道。我覺得好似我呢個角色或者我嘅追尋，佢係俾到好多啟發，好高嘅境界嘅啟發俾我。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張畫去分享。